咁啊，第一節我哋會第一個 PowerPoint 我哋會講咩咧？就係雲嘅觀測，係啦。咁你會講哇氣象嘅嘢，天氣嘅嘢，咁唔係講溫度濕度先咩？係。咁但係我哋會focus 去講雲先嘅，因為最容易睇得到嘅係咩咧？就係雲噶啦。喺呢個我哋而家嘅生活裏邊啦，最容易睇到就係雲。咁所以我哋會由雲開始講起。咁你話睇雲有咩咁特別啫？啲雲係一嚿嚿白色嘅咯，喺個天度飛下飛下咯。咁你會發覺雲咧其實好多種形態，有好多唔同嘅形態。咁睇雲嚟做咩咧？睇雲最主要咧就係幫我哋了解最基本地了解個天嘅溫度、濕度同埋風向風速。咁你記住喎，風係睇唔到噶嘛，係咪啊？風係睇唔到嘛。咁但係唯獨是雲咧喺個天上面就一嚿嚿。咁我睇個雲嘅移動嘅方向，我咪知啲風吹去邊度咯，係咪啊？咁佢移動得快唔快，咪知道個風速咯。其實雲咧係將某一啲天氣嘅元素咧形象化地擺咗喺天度，等我哋去觀察嘅。所以我哋睇雲係好重要嘅。OK， 好啦。咁講雲之前，我哋而家開始講啦。嗱，喺個天咧，我哋盡量咧就通常講氣象嘅人咧就會將個天咧就分開做三層嘅，三層就高中低三層。咁咩叫低層咧？低層咧就係由地下開始去到大概離地面2 km。咩叫2 km 啊？即係2000米咯。話Mr. Yu我都知，2000米即係2 km 咯。呢啲我識嘅。嗱，我 expect 你哋咧可能一路講，你有啲嘢咧你自己會 mark 低㗎啲筆記啊嚇，你自己有筆㗎，唔係翹埋手嘅。OK， 係啦，0至2 km 即係0至2000米。嗱，要有個 sense 嘅。我哋香港嘅山最高有幾高？冇人知，係咪冇人知？香港嘅山係咩山？鳳凰山、鳳凰山、大霧山、大老山，邊個山啊？唔知啊，喂，搵啲人講出嚟先。係大霧山，係啊，知道大霧山。大霧山係幾多米咧？有冇人知？又唔知喎，又唔知。喂，casual 啲啦，唔好咁驚，唔係真係上堂噶，求其嗌出嚟得噶。幾多米？冇人知。好，大約900米到，大約900米啦，即係唔夠10公里嘅，應該係啦。sorry，係 OK， 即係957係咪？759調翻，將亞遜屋調轉就係大霧山啦。957，好，957係米喎，957係米，即是幾多公里啊？1000米先1公里，即係唔夠1公里啦。嗱，我要將你哋嗱，你記住，你學嘢咧就千祈唔好將數字就由佢數字，你一定要將佢啲嘢咧形象化，畫喺呢幅圖度。咁即係大霧山幾高咧？大霧山即係咁高，係啦。咁啊，即係大霧山咁高吓，咁矮嘅咋？係啊，即係佢如果大霧山嘅高度嚟講咧，即係算我哋喺氣象學上面咧，算係低層嘅低層。咁繼續上去咯喎。嗱，咁繼續上啦。咁中層係幾多咧？就2 km 至7 km 到啦。即係呢個叫中層啦，2 km 至7 km。即係香港任何一個山都唔可以去到個喺空氣裏邊嘅，即係大氣裏邊嘅中層噶啦。咁高層咧，跟高層仲高喎，原來成7 km 咁高，7 km 至到12 km， 7 km 至12 km 咩概念嚟嘅咧？咁嘅樣未知，一陣就知啦。好，咁總之我知道，所以我知啦。總之2 km 底下就叫低層，2至7就叫中層，7至12就叫做高層。咁你話咦再高啲咧？再高啲咧就睇下你咩嘢啦，北極定話係赤道啦。赤道就會因為熱咧就空氣膨脹啲，就可能14 km 到。但係可能去到北極咧就比較凍啲，咁就冷縮啊嘛，收縮啊嘛，係咪啊？咁佢咧嗰個大氣咧就冇咁高嘅，佢壓低啲嘅，可能就12 km 到啦，10 km、12 km 都 OK 嘅。好啦，咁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咁地球嗱頭先講嘅係大霧山喎，我而家想講地球
最高嘅山峰，有冇人知係乜嘢？嗱，唔識要打㗎，而家喺呢個世代，點解？我哋要擁抱我哋祖國，我哋祖國有全世界最高嘅山峰，咩名？珠穆朗瑪峰，係啦，就係呢個啦，珠穆朗瑪峰啦，咁樣樣。咁珠穆朗瑪峰咧就睇下先，珠穆朗瑪峰咧就呢個係我哋叫法啦。咁台灣人就會叫做聖母峰，係啦。咁以前香港啲人咧就叫做額菲爾士峰，因為用個英文嘅音嘅，因為英文嘅音叫做 Everest Mountain，Everest 額菲爾士峰咁樣樣，係啦。咁幾高咧？原來係8844米，每年仲高緊嘅，每年都有高緊8844米，係而家嘅數字啦。咁即係大約幾高咧？大約約莫9 km 啊，9 km 即係你幾多個大帽山啊？8個至9個大帽山喎，即係大帽山嘅高度8個至9個，嗰啲幾恐怖咁樣樣啊！好高啊，真係好高啊！高到邊啊？高到我哋大氣裏邊嘅高層啊，喺高層。咁咦？咁咪好得意咯！咁如果啲雲係低嘅喺呢度，咁如果你企喺上邊會點啊？咁你望落嚟，全部啲雲喺晒你腳底咯。幾得意嗰個景象係嘛？即係你想像到嘅。嗱，我希望你哋多啲想像，因為學呢啲嘢咧，一定要想像。你唔想像嘅話咧，你唔知其實嗰啲有幾宏偉啊，有幾特別，係啦。好，咁我知道呢啲嚟做乜嘢啊？必須於我知道啦，總之有低層、有中層、有高層，跟住咧全地球上面最高嘅山峰咧就去到高層咁高啦，即係高層中間啦。香港嘅山峰咧就喺低層裏邊啦，低層嘅中間啦，咁樣樣係嗱，知道呢啲好重要嘅。第二樣嘢要知嘅基本概念就係咩咧？原來咧我哋喺越高嘅地方係越凍㗎喎。咁你話我都知，咁搭飛機嘅時候我知道凍啊嘛，係咪啊？外邊好凍啦，搭飛機嘅時候係咪？咁即係總之離地面越高就越凍。咁點解咧？好簡單啫，即係太陽曬落嚟個地下咪熱咯，熱嘅咁咪好似我哋平時煮餸嘅時候，阿媽煮餸平底鑊個鑊咪好熱嘅，係嘛？咁你越離開個鑊越遠，咪越冇咁熱咯，係嘛？就係咁啫嘛。地下就好似個鑊咁啦，咁咪煎住你哋啊。OK，太陽曬落嚟就熱嘅，咁所以越離開地面越高咧就越凍㗎啦。好，咁但係要有個 sense 嘅，點樣凍法？個凍嘅程度就係原來越離開地面1公里就會降低6度。正常你正式嚟講應該6.5度嘅，6.5度。不過算啦，為咗方便起見，必須於唔中意有點數啊，唔中意成咁多點數出嚟啊。尤其是科學家咧，好求其嘅啫嘛，啲做嘢6度就算啦，6.5就準確啲，但係6度啦。咁因為方便我一陣計數。嗱，各位同學開始啦！你1000公尺即係咩咧？即係1000米，1000米即係1 km，係啦。咁我哋做一個好簡單嘅運算，假設喺地面嘅溫度係20度，假設喺水平線嘅溫度係20度。咁你如果你個山係高1000米，咁你行上個山上邊喺個山頂，咁你而家溫度係幾多啊？20度喎，地下。咁你行上個山頂之後，個溫度係幾多？咁咪跌咗6度啊嘛，凍咗6度啊嘛，咁即時得翻14啦。咁我而家你見到呢度，我已經寫咗俾你14度。好，嗱，如是者繼續做呢個遊戲，繼續玩。即係如果我哋香港地下係20度，咁我上咗大帽山頂，大帽山山頂就幾多度啊？14度。我想問下你，冬天咧？冬天香港幾多度㗎？地面？around 啦，你哋知㗎，你我點名㗎咯，我求其揾個啊。冬天咧，求其講個數字出嚟。冬天你覺得係應該幾多度啊？大出嚟得㗎啦。阿黃先啊，你大聲啲嘅個人。13度，OK，13度。咁去到大帽山山頂幾多度啊？喂，減數啫喎，13減6，即係幾多啊？7度係嘛 ？OK，嗱，如果冬天突然去到個氣温係地面係得翻
6度嘅，咁你走到大帽山山頂係幾多度？咁咪0度咯。咁所以喺嗰啲日子裏邊，啲人好中意上大帽山山頂做咩嘢？睇咩嘢？凌晨會睇結霜，係嘛？好中意睇呢啲嘢。點解會走上山頂睇？點解唔去屋企，唔去又喺村個花園度睇啫？係有原因噶嘛？因為我上咗山之後，嗰個溫度係驟降咗6度，咁咪可以佢哋會結霜，我哋咪睇咯。仲有朝頭早凌晨嘅時候會特別凍啊嘛，嗰啲時間，嗰啲情況就會睇結霜啦。嗱，你有呢啲 sense 嘅。好啦，咁啊呢啲就係香港嘅情況啦。咁啊再上啦。咁如果有啲山係2000米咧，跌咗12度咯。3000米咧，成數嚟嘅啫，我個仔都識做啦。3000米幾多啊？368跌咗18度咯，係咪啊？4000米咧？跌咗24度，嗱，我就攞20度嚟喺水平面嚟做 reference，即是話3000米咧就跌咗18度，即是得翻2度。4000米嘅山咧就得翻跌咗24度，得翻-4度。嗱，問題嚟啦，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point， 0度有咩事會發生？呢個世界0度係一個好得意嘅溫度，0度有咩事發生？呢個大自然裏邊唔知，唔會話翻你唔知啊？知唔知0度有咩事發生？係啊，乜講啦？你要放開你懷抱啊！因為如果唔係咧，我哋會好慢噶。今日你都唔想咁慢噶嘛？係啊，嗱，你要答問題噶，你哋要問問題。0度有咩事發生？大自然嘅有一樣嘢會突然黐咗線定係變態嘅？變態 change of state。未到露點。簡單嚟講，有一個物質，佢由一個形態會變做另一個形態。0度，水會變咗做冰。Good，嗱呢個係個重點嚟嘅。0度會變冰。各位同學，呢度2度啊嘛，呢度-4度啊嘛，咁即是話喺佢哋 somewhere in between 佢哋會出現一啲咩事？會出現啲水會變冰，水會變冰，跟住會點啊？變咗冰嘅水會點啊？變咗冰一嚿嚿噶嘛，會跌落地下噶啦，得唔得？咁所以去到呢度，你會發覺如果個山足夠高度夠高咧，個山上邊呢度咧全部都係冰，得唔得？即係簡單嚟講，你望一個山，個山夠高咧，過3000米以上啦，就好有機會咧個山頂就會出現冰噶啦。OK，得唔得？嗱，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lusion 嚟噶吓，冰。好啦。嗯，係啦，嗱，咁啊，富士山啦，3000幾米，有3200幾啊，我唔記得咗富士山幾高，3771，OK，哇，好犀利啊！嗱，果然係 Geography 老師啊，3771，咁即是話佢3000零米以上咧，開始就會出現冰噶咯。你見到嗱，你見到呢一節咧係帶冰噶啦嘛，已經係嘛？咁所以咧，你好明顯嘅山腳20度，山頂已經係0度噶咯。係嘛？個溫度差異好大，所以有人就會講啊，我哋中國都有人講嘅，高山就會有4季嘅，係啦。如果我記得你中文科應該會讀到一篇文章係講山嘅唔同嘅景色嘅，喺山上面一個高山嘅唔同嘅景色，係啊。咁啊假設喺山底嘅時候好炎熱啦，係夏天咁樣啦個情況。咁你跟住去到高少少咧，你就發覺咧嗰啲天氣就越嚟越凍啦。
咁可能有春天啊、秋天啊，去到最高嗰度咧就變咗冬天啊，有雪啊嘛，因為係咪？好，咁所以咧呢啲咧係我哋讀 science 或者做 geography、earth science 嘅人咧嘅一啲知識、基本知識。嗱，跟住落嚟好重要啦。如果有人俾一張喺人造衛星影出嚟嘅 Google Map 嚟，呢度呢個地形，你可唔可以同地形話俾我聽邊一度係高，邊度係低？嗱，呢個就係用你嘅知識喺第二個角度睇同一件事啦。你記住，學知識就係咁啦。學完呢啲翻嚟之後咧，你而家要話俾我聽啦，邊一度係高，邊度低啊？咁樣樣即係有雪嘅地方咯，係嘛？有雪嘅地方一定係高噶啦，就變咗係咪？佢要夠高，佢先會有長時間有雪噶嘛，嗰度地方。所以我哋喺人造衛星嘅角度望落嚟嘅時候咧，呢一笪咧一定係高山嚟嘅，係嘛？你睇佢顏色就，哇！睇佢係冇雪就已經知㗎啦。係啊，咁你仲可以話到俾人哋聽，我接近幾多米啊？我起碼過3000米啦，你又知？哦，因為我有啲知識喺度咯，我知道3000米以上應該就有會結冰啦嘛，嗰啲山頂。OK，好啦，呢樣第一樣啦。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就要講啦。嗱，地球就有三極，地球有三極。咁邊三極咧？大家都知㗎啦，北極熊嗰極啦，係咪？北極熊嗰極係咩極啊？北極啦，係嘛？但係有冇人知北極熊嗰邊嗰個溫度係幾多度先？原來咧，北極嘅溫度咧，全年咧比最凍咧係-68度。咁啊，南極咧，南極有企鵝啊嘛，係嘛？咁南極有企鵝，南極有企鵝嗰個溫度係幾多度咧？哦，因為有企鵝，所以有-90幾度啦，咁樣。哦，咁又唔係嘅，唔係因為隻企鵝，係因為個地形。一陣我會講嘅，點解南極會特別凍？OK？但係原來呢個世界咧，除咗南北極之外咧，啲人就話有第三個極，就叫做高極。高極就係珠穆朗瑪峰，係啦。點解咧？頭先計過，珠穆朗瑪峰其實係高9000米噶嘛，接近9000米啊嘛。9000米你乘一乘，其實佢會降低咗幾多度？9000米會降低幾多度？大約係50幾度，係嘛？係嘛？9654啊嘛，54度係咪啊？降低咗54度，即是話地面咁嘅溫度，佢上到去會降低咗成50幾度嘅。嗱，好恐怖啊！降低咗成50幾度，咁即係假設地面係20度，咁上到去幾多度啊？上到珠穆朗瑪峰就-34度咯，變咗夠唔夠到啊？好凍啦，超級凍啦。所以點解每次啲人話登珠穆朗瑪峰咧係一個好恐怖，即係好難去完成嘅任務咧？因為你上到去係超凍噶嘛，係咪？咁當然啦，超凍係其中一點啦。第二樣嘢，空氣稀薄，佢比北極同南極個空氣更加稀薄，係啦，即係你呼吸都呼吸唔到啊，明唔明啊？OK，啲空氣跌晒落地，好似張被咁跌晒落去個地面啊嘛。咁你上到高山就冇空氣，比較少啦氧氣。OK，所以高山症。所以佢唔單止凍，仲要冇氧氣俾你呼吸。所以咧，呢個係一個極難攀登嘅山峰啦，咁樣樣係啦。高極第三極就係高極，係啦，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咁啊，你會跟住你就會問一個問題，咩問題咧？就會問，咁點解南極會比北極凍嘅咧？咁樣樣嗱，呢個又另外一個問題嚟嘅，另一個科學問題。好啦，咁啊，上年有讀過 physics 係嘛？有教一樣嘢叫做 specific heat capacity，咁乜嘢嚟嘅咧？咁樣嚇，咁可能你讀完成年都唔知 physics 係乜嘢，所以你先至唔會揀 physics 啫，揀啲 geography 嘅啫，係嘛？咁但係我都要不厭其煩地再講一次 specific heat capacity 係咩嚟嘅咧？叫做比熱容。咁啊就話哦，有個數字叫1000，有個數字叫4200，唔知佢啱乜？嗱，我再講一次，其實從個單位去讀翻出嚟，點讀嘅咧？我哋嘅科學嘅人就會讀地下每1 kg 嘅地下每升1度要用嘅能量就1000，每1 kg 嘅水
每升一度要用嘅能量就4200。咁你話必須要攞咗呢兩個數字出嚟做乜嘢？攞咗呢兩個數字出嚟咧，我就問你問題：每一 kg 嘅水同每一 kg 嘅地下，佢升一度，一個用1000，一個用4200，咁多嘅能量，邊個容易升溫度？咁梗係地下啦。點解啊？佢只需要1000 Joule 嘅能量，即係1000焦耳嘅能量，佢就升到啦嘛，係嘛？如果俾咗4000焦耳嘅能量咧，水升咗1度啫喎，但係地下升咗4度咯喎，係嘛？升又好，降又好，即是話呢個係容易升嘅，呢個就係難改變溫度嘅。好啦，咁你知呢兩個數字嚟做乜鬼嘢咧？好啦，各位同學就睇地圖啦。點解我哋要咁多科學知識啊？讀 geography，因為我哋要從個地形話到俾我哋聽，點解佢會有咁嘅結果走到出嚟。Arctic 北極啦，係啦。Antarctic 就係南極啦，係啊，即係 Anti-Arctic 咁解，即係南極就係 Anti-Arctic。咁佢嘅特別嘅地方在於咩咧？原來特別地方在於地形。嗱，呢度你見到好多白色啦，但係其實喺白色底下咧係水嚟嘅啫。呢邊咧你又見到好多白色喎，但係你見到有兩隻白色喎，見唔見到啊？你會見到外邊有啲透明啲嘅白色，而裏邊有啲實心啲嘅白色嘅呢個位，係嘛？見唔見到呢度係實心啲白色啊？咁點解咧？原來嗰度係地下嚟嘅。南極同北極嘅最大分別喺邊度咧？北極成個地方都係海嚟嘅，而南極其實係地下嚟嘅。好啦，咁南北極有咩唔同咧？南北極咧大概有半年咧係照唔到太陽，有半年照唔到太陽。佢照唔到太陽即係點啊？照唔到太陽佢就唔會吸熱咯，即係唔會吸熱，即係做咩事啊？散熱咯，佢會散熱，佢不停喺度散熱，不停喺度散熱，不停散熱。好，翻轉頭呢幅圖，頭先講過水容易改變溫度定地下容易改變溫度？頭先講咗嘛，地下容易改變溫度啊嘛。大家一齊散熱，大家一齊散咁多能量嘅熱，邊一個溫度會跌得低啲？一定係地下噶，係啦，因為水跌1度，地下咧就跌成4度咁多，跌成4倍咁多，係嘛？咁所以你睇翻 Google Map 呢度啦，呢個係啦 ，Google Earth 呢度啦，有地下地方佢溫度可以跌得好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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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但係有水嘅地方咧，永遠嗰啲溫度咧跌極咧都有啲水，佢唔會跌得太多。所以就係因為個地形嘅影響，而導致到北極咧係-68度嘅啫，最凍。呢度係-90幾度嘅，我唔記得90幾啊，96啊定98啊，好似係咯，差唔多呢個溫度，可以凍到咁犀利，就係咁解，同佢地形有關，係啦，呢個 specific heat capacity 有關。咁大家知道下啦呢樣嘢。好，好啦，咁啊，頭先講咗大概溫度，咁啊，頭先亦都講咗空氣裏邊有低層、中層、高層。低層係0至2 km， 中層係2 km 至7 km， 高層係7 km 至12 km 度，係啦。咁其實係咩地方係咩嘢咧？嗱，各位同學留心喎，而家有呢張圖大氣嘅結構就講空氣。如果你中一咧有讀過，我唔知讀 science 就好啦，定係讀 geography 都好咧，其實有講過一樣嘢嘅，大氣層嘅厚度咧大概係幾多 km 度咧？大氣嘅80%，地球嘅大氣嘅80%，原來咧係大約係佔咗18 km 度。OK， 係啦，大約係咁嘅。咁即係去到邊度咧？大概去到呢個位。大部分嘅大氣咧喺呢度就冇噶啦，差唔多就再上去咧，剩翻2成嘅啫。咁啊，剩翻2成喺邊度咧？即係喺呢，即係由呢度去到呢度咧，係剩2成，得翻2成到。下邊呢度咧佔咗成8成喎，80%喎，咁樣樣。
咁啊，哇！Mr. Yu 你頭先講嗰三層啊，都只不過喺呢幅圖裏邊嘅一忽仔啊，咁少嘅地方㗎咋？係啊，好少嘅地方㗎咋。我頭先仲要講到12 km 啊，大概呢個位啊。好啦，咁頭先嗰一層呢個位其實咁咪好少嘢咯。你講得係啊，嗰三層喺晒呢度㗎。咁呢三層夾埋成層，我哋就叫做對流層，叫做 troposphere。troposphere。tropo 呢個字係 tropical 嘅另一個樣啦，tropical 即係啦，即係對流咁解，對流就係 tropic 係啦。troposphere 即是話簡單嚟講，所有嘅對流、熱脹冷縮啊、會升啊、會降嗰啲嘢咧，全部喺呢層發生。咁啊，去到呢度咧，個頂部咧12 km 度咧，就有一個叫 tropopause 係啦，對流層嘅頂部嗰個層叫我唔中文叫咩咧？叫對流，呢個叫對流咩？唔知 tropopause，總之有個停頓啦，有個停頓啦，個 pause 喺度咯，啊個停頓呢一層就完㗎啦。咁你會話啊咩？所以咁有咩咁特別啫？有好特別㗎。原來咧，我哋所有搭嘅飛機咧，都唔可以喺對流層，盡量避免喺對流層嗰度飛嘅。點解？諗下，點解我哋所有嘅飛機要避免喺對流層度飛？哦，因為驚撞山咯，因為珠穆朗瑪峰咁高咯，所以會撞落去咯。呢個唔係主要原因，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有對流發生。對流係咩叫對流啊？對流就係啲空氣向上升，跟住有空氣向下降，係嘛？呢啲咪對流啦，產生嗰啲 current 就叫對流啦，嗰啲對流。呢啲咁嘅對流嘅力量咧，可以將架飛機扯落嚟，向上升同向下降嗰力可以扯架飛機落嚟，會造成飛機會意外嘅。所以所有嘅飛機咧都要飛高過對流層而飛嘅，尤其是遠途嗰啲會飛高過對流層，唔會俾嗰啲氣流扯落嚟。係啦，咁啊呢個好重要啊。咁啊即是話，咦飛機咪差唔多接近要飛到12 km 度咯？係啊，差唔多㗎，12 km 度啦，10 km、12 km 呢個位置就係飛機飛嘅高度嚟啦。所以你會知道飛機咧大概喺呢個高度嗰度飛緊嘅。係啦，咁啊喺度飛咁樣樣。咁咦？咁對流層嘅頂部度飛，咁跟住之後高過對流層嘅頂部咧，叫做咩咧？叫做平流層 （stratosphere）。平流層。咁咩嚟㗎？呢個咩叫平流層啊？咁樣樣，平流層嘅地方就對流層就係啲空氣就會上下扯嚟扯去。咁平流層咧講到明平啊嘛，咁即是話佢啲空氣唔會上下扯啦，佢只會打平咁走咯，所以叫平流層咯。咁啊咁得意嘅，係啊，因為對流點解會有對流層有個頂部咧？因為啲空氣升咗上去咧，你個升個力咧，其實係去到某一個地步咧就停㗎啦，唔會再有力再向上逼上去㗎啦。咁啊平流層跟住就係咁啦。咁好得意嘅，頭先你記唔記得嗱？而家仲有一條黃色線喺度，見唔見到呢條黃色線啊？呢條黃色線咩嚟嘅咧？你望下我哋呢度嘅底部講溫度。頭先我未講過水平面係20度啊嘛，係嘛？咁慢慢跟住個高度個溫度越嚟越低啦，咁所以條線就向呢邊走，咁咪越嚟越低咯。咁我去到低到某一個點咧，咦？點解啲溫度會升嘅？咁咪升翻上嚟，向翻右邊咁升上嚟，咁啊再就要跌翻，跟住又升翻。嗱，一陣我會講一講點解會咁，點解咁特別？頭先講過每高1000米，即係每1 km 就跌6度，應該係咁㗎。越離開個地面就越凍㗎嘛。點解凍下會熱翻嘅咧？咁樣樣啊？點解去到對流層嘅頂部，跟住之後啲溫度又會升翻嘅咧？原來係咁嘅。咁啊，對流層完結啦，開始叫平流層啦。咁平流層嘅呢個位置有一樣好重要嘅物質存在，嗰個重要嘅物質叫做 ozone，oxygen 3 ozone。咁咩嚟㗎？呢啲 ozone 咪叫臭氧咯，所以佢叫臭氧層咯。所以喺平流層嘅頂部，直至到約莫係30 km 度嗰度咧，
係啦，至到30 km，由12 km 至到30 km 嗰度咧，就有一層叫做臭氧層嘅嘢存在。臭氧層係 O3，係啦。咁你話同我哋認識嘅 oxygen 有咩唔同咧？oxygen 係 O2啊嘛，係嘛？好啦，咁你做咩事咧？點解會有呢層嘢存在？呢層嘢如果冇咗佢哋，我哋話俾你聽就死咗啦。呢一層嘢原來係保護緊我哋嘅臭氧層。喺外太空裏邊咧，就有太陽會射一啲叫好高能量嘅光線，有幾樣光線，其中一樣叫做紫外線 UV。咁啊，呢啲 UV 射落嚟咁有咩咁特別咧？哦，原來咧 UV 嘅犀利嘅地方在於咩咧？UV 最犀利嘅地方咧，原來可以咧射入去啲分子度，將啲分子拆開。哦，原來咁勁㗎，係啊，好勁㗎！佢原來 UV 咧射落嚟啲 oxygen 嗰度咧，會將啲 oxygen 打爆，拆做 oxygen atom。咁啊，將呢粒打爆變咗做 oxygen atom。咁啊，拆開咗啦，變 oxygen atom。跟住呢粒 oxygen 嘅 atom 咧，一遇見另一粒 O2 咧，佢加埋咧就會 form 咗 ozone。咁啊，哦，咁你咪啲紫外線打入嚟，跟住你咪打爆咗一粒 oxygen gas 咯，跟住就變咗，跟住佢 oxygen gas 嗰兩粒 atom 就會再揾另一個 oxygen 黐埋，變咗 ozone 咯 ，O3 咯。咁啊，同時間地咧，原來 ozone 咧亦都唔係好穩定嘅，佢俾另一粒 UV 咧打咗落去之後咧，佢又會拆翻開，兩粒 ozone 咧就會拆嗰做3粒 oxygen 嘅又會。咁呢個 process 就不停喺度重複咁還原呢個 cycle。咁喺上邊呢扎咁嘅 gas 喺度做緊呢個動作啦，喺度做緊呢個 chemical reaction。咁做呢個 chemical reaction 嘅時候咧，咁好啦，問題嚟啦，佢係吸收 UV 嚟做呢個動作，吸收完之後佢會打爆咗嗰個嘅 oxygen molecule 啊嘛，咁佢會彈開噶嘛，彈開嘅話，即啲 oxygen 咪會周圍彈嚟彈去咯，互相撞擊咯。撞擊嘅時候，呢啲就會令到嗰一層嘅 atom 嗰啲 molecule 嘅溫度增加，因為打爆咗佢之後，嗰啲能量咧就會周圍走啊嘛。所以咧喺呢一層裏邊咧，啲溫度就慢慢升翻，就係咁解啦。即係因為有啲嘢吸收咗啲能量，喺嗰一層裏邊咧，嗰啲能量就互相 distribute 啊 ，spread 開去啊，所以就嗰一層嘅能量就會越嚟越多，所以就溫度就升翻，係啦。咁你見到溫度升到咁上下，跟住佢又停啦，又再降翻啦，咁即是點樣啊？咁即是臭氧層開始冇啦，消失啦，佢再冇呢個 reaction 發生啦，所以佢繼續又降個溫度咯。OK，咁呢層臭氧層好重要啊！你記住啊，我哋之前成日話南極上邊咧，臭氧層穿咗個窿咧，啲紫外線直接射落我哋度，咁紫外線射唔到落 ozone 度，咁即是射落我哋皮膚度啦，咁就直接影響咗我哋嘅身體㗎啦。你嘅皮膚點解有皮膚癌啊？就係因為有紫外，你照咗紫外線啊嘛。咁佢 ozone 我哋隔咗好多㗎，其實90幾多%㗎，照到落我哋度嗰啲咧，其實係少部分嘅啫。係啊，咁所以冇咗佢，我哋就好大件事㗎，會死嘅。好啦，咁啊去到 ozone 差唔多冇晒嘅地步咧，就係呢個平流層嘅頂部啦，就完啦。但係接近係50 km 度啦，咁跟住之後你上到平流層完晒之後咧，又去到上面叫做 mesosphere 啦，叫中間層啦。咁中間層係咩嚟㗎？簡單嚟講，咩都冇，係乜都冇。咁但係呢度地方咧，點解叫做 mesosphere 咧？中間啊嘛 ，meso 係中間咯。咁呢度咧，原來咧就有啲嘢會發生，就係咧原來咧喺太空裏邊咧跌落嚟啲隕石咧，去到呢一層咧就開始摩擦咧，同空氣摩擦，即係好少量啦，即係差唔多冇晒空氣㗎啦嗰度，摩擦就會發光。你見到流星嗰啲 meteor 嗰啲嘢咧，全部都喺呢度出現，呢一層出現，係啦。咁所以嗱，簡單嚟講，你記到喎，最底層對流層有咩啊？有雲。平流層有咩啊？有臭氧。OK，咁中間層咧就有流星，睇到流星，係啦 meteor。咁啊再上多一層啦，咁啊去到上到某一層咧，跟住科學家又發覺，咦，啲溫度又再升翻。咁你會話啲溫度又升翻，咁即係點啊？
點解温度有升翻啊？用翻頭先個經驗話俾你聽，點解啲温度升翻？温度升，即係嗰一層有啲嘢存在。頭先係有臭氧存在，所以温度升。咁上邊呢層係乜嘢嘢咧？原來呢一層係咩事咧？原來發生咗一件好重要嘅事，係咧太陽會射好多叫做宇宙射線過嚟，係啦，太陽風、宇宙射線，佢直接射過嚟嘅時候咧，嗰啲高能量嘅嗰啲射線咧射過嚟咧，我哋呢度咧就將我哋啲 oxygen atom 啦，nitrogen atom， 我唔係講緊 nitrogen gas 喎，我唔係講緊 oxygen gas 喎，oxygen gas 係 O2 啦，nitrogen gas 係 N2 啦，喺啲好低層嘅地方喎，好重啊嘛，兩粒黐埋好重啊嘛。咁我講緊喺上面嗰啲係 oxygen atom 喎，單丁一粒喎，nitrogen 單丁一粒喎，嗰啲喎，因為佢輕啊嘛，佢咪可以高啲咯，可以係高空啲咯。咁佢射落嚟咧，嗰啲高能量嘅粒子咧，嗰啲高能量嘅射線咧，就會將啲 electron 射走出嚟，射走啊，喺個 atom 度射走，會造成嗰一層咧，成層咧都係 iron。呢一層就係有名嘅叫做 ionic sphere 電離層，呢層就叫做電離層。點解佢會有電離層嘅出現咧？喺地球嘅大氣個最高層有個電離層出現咧，就係因為呢啲高能量粒子射過嚟咧，就令到啲 atom 咧全部變晒做 iron， 係啦，呢一層電離層。咁同樣道理啦，你射完啲嘢周圍爆，咁佢嗰啲能量周圍 carry 晒喺成層嗰度咧，佢嘅溫度就會慢慢升翻啦。你見到？咁呢一層有啲乜嘢最經典嘅嘢你要知道咧？呢一層叫做 thermosphere 熱層啊 ，thermosphere 係啊，亦都叫佢電離層啦 ionic sphere。咁佢最經典嘅嘢咧，就係有極光，係啦，有極光嘅出現 ，aurora。極光就係呢一層嗰度出現啦。太陽會射得多好高能量粒子射過嚟，佢射過嚟嘅時候咧，尤其是南北極嗰度，呢兩層咧就有埋磁場，磁場加呢啲粒子，佢引導咗嗰啲太陽嗰啲高能量粒子咧撞落去我哋啲 atom 度咧，就會產生光。大致上你會見到藍綠色嘅極光，極光多數都係綠色噶嘛，你見過？有冇見過？冇啊，有機會去睇下啦，去啲隔離顏嗰啲地方去睇下啦。極光綠色噶嘛，但係有時會見到比較深藍色，亦都有時會見到，如果嗰啲即係太陽嗰啲黑子爆發咧，即係嗰啲高能量粒子好多啦，射過嚟地球咧，有機會見到深紫色嘅、紫紅色嘅極光，係啦，咁樣樣就喺呢度發出嚟啦，呢一層最高呢層，中意睇天文啊嗰啲人咧就好中意啊，即係簡單嚟講嗱，好老實講，我哋幾時為之 Earth Science？ 幾時為之天文咧？其實由呢層對上開始先叫做天文，係啦，極光嗰層開始先叫天文。極光對下嗰啲咧，始終都仲係叫 Earth Science， 都仲係佔大氣嘅，即係地球嘅大氣嘅份量比較多嘅。所以好多人咧，其實唔知道，就係以為流星雨啊、流星咧係天文現象，係啦。其實嚴格上嚟講咧，流星咧係 Earth Science 嘅現象嚟嘅，係氣象現象嚟嘅，係啦，就未去到叫做天文，只不過佢同天文好有關係啫。OK，meteor shower 其實係一個氣象嘅現象嚟嘅啫。好啦 ，anyway 嗱。對地球嘅大氣有咗一個初步嘅了解，即是話佢溫度佢慢慢越嚟越高，對流嘅發生就喺12 km 嗰度發生晒啦。再上去就係有呢個嘅臭氧啦，再上去有流星啦，再上去咧就會有呢個嘅極光，係啦。咁知道呢啲做乜嘢咧？咁樣知道有個了解先，係啦。溫度降升降升就我哋個 pattern。好啦，咁啊翻嚟我哋會 focus 喺對流層先嘅，我哋唔會 focus 喺上邊嗰啲啦，我哋淨係 focus 喺對流層。對流層頭先講過有三節，低中高，低中高2 km、2至7 km、
7至12 km 低中高係。咁我哋話要觀察雲啊嘛，今日嘅 focus 係觀察雲。咁點觀察啊？咁我哋先要觀雲，咁啊知道個分類先。雲咧，我哋分咗十個類別，10個類別。觀察雲嘅時候，大家要知道呢10個類別。咁叫做10屬雲，10屬10個種族。OK， 10個屬。咁另外一樣嘢，我哋會觀察雲量啊、能見度啊、雲底高度啊，呢啲都我哋會觀察嘅嘢嚟嘅。即係作為一個，如果你係天文台嘅天氣預報員，你就要學到點樣去觀察呢扎嘢啦。好啦，10屬雲就係呢度呢幅圖裏邊有晒㗎啦，10屬雲。咁我哋逐樣嚟。第一種 cumulus 積雲，最經典、最容易見到嘅一嚿好似棉花糖嘅嘢嚇，積雲。咁點嚟㗎？積雲好簡單啫，咪即係個地下熱，啲空氣啲水氣向上升，咁就積成一嚿雲咯，叫積雲咯。哦，最簡單嘅呢就係積雲。咁積雲喺邊度發生啊？低層，通常係低層2 km 度，係0至2 km 度。呢段係啦，低層出現。咁所以如果你見到積雲咧，就啲雲都幾低嘅，係啊。咁當然啦，你走到上大霧山都掂唔到佢嘅，因為大霧山都同佢爭成1公里咁高，你去到最高都係1公里啫嘛，除非佢特別低啦，嗰啲雲嗰段時間。好啦，第二種都常見過呢啲，都係積雲。好啦，咁咧就點樣積雲又多，越嚟越多，一嚿，跟住咧開始發覺一嚿好似一嚿好似就嚟要黐埋，好似啲棉花糖就嚟要黐埋一嚿咁樣。呢隻叫做層積雲 ，stratocumulus。strato 即係一平面啦，一塊平面。頭先個 stratosphere 就嗰個平面啦，平流層啦。咁你 strato 即係一平啦。呢啲積雲積到好似成塊平面咁樣，叫 stratocumulus 層積雲。好啦，咁都係屬於低層嘅喎。OK。好，咁跟住落嚟嗱，我就要講啦。同樣嘅，其實雲咧嘅 size 咧大概差唔多大嘅，但係如果一嚿雲好近你，同埋好遠你，有咩唔同嘅感覺？嗱，咁為咗要其他同學都睇得到，我停一停先呢個位。嗱，我用呢個鏡頭啦，舉個例子。呢度有個盒 ，OK， 有個盒。咁同樣一個盒，如果我擺到好近個鏡頭，個盒係咪好大個啊？假設呢個係雲嚟嘅，如果佢好近地面，咁你望到嚿雲，你望上天啦，你當而家呢個係天啦，你望嚿雲係咪好大嚿啊？係啊，好大嚿。如果佢越嚟越高，越嚟越，我當我個頭係高空啦，越離開你。你見到嚿雲，同樣嘅雲嘅大細，其實離開咗你會點啊？會點？會細咗 ，OK？ 會細咗。咁再遠啲咧，嗰嚿雲會點啊？就會再細啲啦。OK？ 得唔得？係咪要去上 cam 啊？你哋 ？OK， 你去啊，去啊。我哋轉一轉。有，睇先呢度係。好啦，嗱，翻嚟我哋呢個 concept 先。如果我當而家我哋望到成個係天嚟嘅，而家望上個天度。而家一次呢個係雲。如果呢嚿雲好近你嘅，咁你會發覺嚿雲好大。如果嚿雲係越嚟越遠咧，就越嚟越細。嚿雲再遠啲咧，就再細啲。嗱，我就仲同一個 concept 嘅啫。OK， 雲其實大細差唔多嘅。我哋睇佢嗰嚿嘢，覺得佢大同覺得佢細，就知道佢高度。雲嘅高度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又翻嚟呢個 PowerPoint 先。層積雲佢係點解咁大嚿咧？通常就大過5度。乜嘢叫大過5度？
嗱，好，你話啊，Mr. Yu，我要用量角器去度，唔使。嗱，聽住點樣做，好簡單嘅啫。各位同學攞起你嘅手，我哋通常咧做天文又好，做氣象又好，我哋就用自己身體嘅部位咧去幫我哋量度角度嘅。係點樣做咧？三隻手指，大概三隻手指，係啦，攞起三隻手指。我哋三隻手指嘅闊度咧，大概就係5度。係啦，記住將隻手臂係伸長、伸直晒。咁三隻手指，三隻係三隻手指呢度嘅闊度，就係大概你伸直晒，你用隻眼咁樣望過去到啦。咁呢個位置咧，嗰個咁嘅闊度咧，係啦，即係呢個咁嘅闊度咧，三隻手指嘅闊度咧，就大概係5度噶啦。OK，咁所以如果你望住啲雲，你就對住個天空，約摸離地30度到啦。咁跟住之後度上去，跟住咧就望到嚿雲，如果係闊過你呢三隻手指咧，即時就係大過5度噶啦。OK，即係簡單嚟講，你想知道係咪大過5度，用隻手咁樣度一度，係啦，咁度一度，佢闊過你嗰三隻手指咧，就叫做大過5度。好啦，咁用呢個方法，咁我哋咧就大概可以觀察到呢嚿雲係屬唔屬於層積雲，係咪叫層積雲？係咪低層雲？低層嘅層積雲，大過5度啦。我哋用佢嘅大細去分。咁第二種咧，你又亦都會見到嘅喎，見到咩嘢咧？如果嗰啲雲離我哋高啲、遠啲，去到中層啦，去到中層喺大氣嘅中層，係啦，即係對流層嘅中層。對流層嘅中層，頭先講咗2 km 至7 km 度啊嘛。原來咧佢就會介乎1度至5度之間。即是即係咩啊？我三隻手指裏邊咯，喺三隻手指裏邊。咁又話要大過1度喎？咩叫大過1度咧？嗱，今次就唔用三隻手指啦，今次用隻手指尾，係啦。咁點樣手指尾咧？即是話我哋又係伸直隻手，今次就遞起一隻手指尾，一隻手指尾咧，約摸咧大概個闊度咧就係1度，大概個闊度係1度，係啦。我哋平時天文嘅同學咧都會常用嘅，因為我哋知道太陽同月亮都大概半度啊嘛。咁呢個黃思雅應該好熟噶啦，係咪啊？大概半度，即係半隻手指尾，係啦，咁樣樣。咁我哋就會用呢個方法去量度個雲嘅闊度。如果你發覺啲雲咧係介乎1度同5度之間，即是話三隻手指少過三隻手指，又闊過一隻手指咧，咁我哋就會話呢啲雲叫做高積。係，等一等下。係。吳海山。係 ，OK。係嗱，咁樣樣，咁就1度、5度，係咪咁樣樣？咁如果你量度完，你發覺咦，原來喺大過1度，細過5度，原來咧呢啲雲咧就離我哋咧就約莫2至7 km 遠啦。咁咧佢屬於中層嘅積雲，中層嘅積雲，中層嘅積雲有名嘅喎，個名叫 Altocumulus， 係啦，但係個中文譯名我就唔係咁中意嘅。Altocumulus 咧，佢譯做高積雲。嗱，呢個要提得好重要嘅，佢個名叫高積雲，但係其實佢喺中層嗰度，喺對流層嘅中間，係啦。你問我咧，我覺得其實如果真真正正咧唔會令到人哋搞亂咧，應該叫中積雲啊嘛。但係個名又叫高積雲喎，好特別嘅。可能佢直譯個英文啊，叫 Altocumulus 啊，alto 係 altitude 係高度啊嘛，係嘛？咁所以佢就咁直譯。但係我哋唔係講高度啊嘛，我哋係講佢中間啊、高啊定低啊嘛。咁所以變咗個名就唔係幾好啦。好啦，咁有時嗱，你見到呢紮咁樣一粒粒嘅棉花，跟住去到咧，原來個角度咁細嘅時候咧，就原來去到中層啦。咁再後啲咧，再後啲嗰隻咧，就叫做卷積雲。卷積雲你見到咧，好一粒粒好細粒嘅，呢啲棉花糖好細粒，係啦，有前排成日見嘅呢啲棉花糖細細粒。咁細細粒即係細過1度，
咁又有頭先啦，用隻手指尾去度啦。如果佢細個每一粒都係細過隻手指尾咧，大概即使佢離你好遠好遠好遠啊，嗰啲雲好高啊，叫做卷積雲 （zero cumulus） 係啦，zero cumulus 卷積雲。咁呢啲卷積雲即係佢喺大氣裏邊嘅好高層嘅位置出現。咁你話 Mr. Yu，你會問啲雲喺低層，啲雲喺中層，啲雲喺高層又如何啫？你淨係反映緊佢喺嗰度出現啫嘛，係。咁但係我哋會諗點解佢會喺嗰度出現？佢其實反映緊天氣上邊某一個狀況，佢先至會走到咁高噶嘛啲雲。無啦啦一粒粒，你會唔會自己走到咁鬼高嘅地方咧？唔會噶嘛。佢實係有啲人你吹到佢咁高，所以咧其實反映緊某一啲天氣。OK，所以我哋觀雲好重要，係啦。嗰啲積雲係層積雲啦、高積雲啦定卷積雲，係啦。咁呢個就睇佢嘅 size 啦，一粒粒嘅大細去分到。咁你話啊，咁啊學咗4隻咯，10隻裏邊學咗4隻咯啲雲。咁跟住之後仲有啲咩雲啊？啊，仲有一隻好恐怖嘅雲。嗱，呢隻雲咧，你搭飛機嘅時候成日見到嘅。呢隻雲成日見到。啊，我成日見過，係啊，我見過啊。啲雲咧，我喺飛機上面咧見到啲雲咧好高，但係高得嚟咧無啦啦，突然咧個最高嘅地方就平咗嘅喎，呢度高到某一個地方就突然平咗喎。咁跟住點解咁得意嘅？好似好靚咁喎，好有美感嘅喎。無啦啦突然好似有個平台咁樣樣。嗱，呢啲係最呢個世界上面最恐怖嘅雲，叫做積雨雲。係啦，積雨雲，佢點樣會發生到出嚟咧？其實就由頭先嗰啲普通積雲慢慢越積，即係原本由細細粒呢啲積雲越積越多，跟住就越積越高。咁越積越高咧，咁你話啊，咁你高到咁上下，點解會平咧？各位同學記唔記得對流層嘅頂部其實係咩嚟㗎？對流層嘅頂部幾多 km 啊？12 km 啊，係嘛？上到去就叫做平流層啦。我哋之前個筆記有講啦，去到平流層，平流層就係飛機飛嘅高度啊嘛。對流去到上面呢個12 km 已經冇晒力㗎啦嘛，呢個就係頂部嚟㗎啦。對流唔可以再出現㗎啦。我話俾你聽，呢度就係12 km 啦。所有積雨雲去到個頂，點解會平咗啊？就係因為嗰度已經去到對流層嘅頂部。所以下次你搭飛機嘅時候，我就話俾你聽，如果你見到呢隻雲，當然第一要避開啦，好恐怖啦。第二，你去欣賞佢嘅時候，原來佢嘅頂部平嘅地方就係12 km 度啦。就係呢個大自然裏邊咧嘅對流層嘅頂部，佢啲大氣唔可以再衝破呢個漲幅衝上去，佢平晒，所有對流嘅嘢去到嗰度咧就會好似呢度我哋有個天花板咁樣頂住佢向打橫走，係啦。所以你嘅飛機一定高過呢個位，你隻飛機一定高過呢個位。如果你低過呢個位咧，就通常俾啲對流扯你落去，係啦。咁啊嚟到呢度好恐怖㗎，下邊嘅人咧，譬如喺下邊咧生活嗰啲人咧，佢就已經可能落緊雨㗎啦，俾嗰度行雷閃電嗰啲嘢，全部都係呢啲積雨雲嗰度造成。所以積雨雲嘅高度咧，其實係貫穿咗低層、中層、高層，佢成個 spectrum 係啦。有啲人就稱佢為直展雲啊，即係由低去到高展開晒嘅直展雲，係啦。好啦，咁啊學咗5隻咯喎。OK，學咗5隻嘅雲種，一嚿嚿嘅棉花糖5隻。咁啊，另外又學另外5隻啦。咁另外5隻有咩咁特別咧？咁樣另一種咧，我哋亦都常見嘅雲就唔係一嚿嚿嘅，係成個天，好似呢幾日都係噶啦，成個天成塊過嘅，完全睇唔到一嚿嚿嘅形狀嘅，成層嘅，就叫做層雲。stratus 層雲。咁啊層雲嚟講咧，層雲就最低噶啦，你見到白蒙蒙一片就層雲啦。咁你話佢都白蒙蒙一片，我都唔知佢高度啦。Mr. Yu 你就知道佢低層，係我知道係低層。點解咧？
我哋用另一個角度會知道佢係唔係低層。如果佢係高層啲嘅雲，佢會透光㗎，你會睇到個太陽個控喺後邊。咁你會問，必須於點解啲雲高咗就會睇到個太陽嘅？唔通高啲就會好似透明啲咁嘅？唔係，係因為原來咧高咗之後咧，呢啲雲咧，呢一種雲咧，大部分裏邊嘅雲嘅水點咧會變咗做冰。大部分嘅水點咧會變咗做冰。冰有咩特性啊？冰同水有咩唔同？冰嘅特性係點啊？原來冰嘅特性就係佢比水佢會透明啲，佢會透光多啲。所以咧，佢如果呢一成片雲咧喺中層度出現咧，佢某一部分咧會變咗做冰，裏邊啲雲，所以佢就會透光啦。咁你就會見到個太陽啦，個影啦。即是越高層嘅雲咧，就越嚟越多冰咯。咁佢透光度就越嚟越多咯。係啦，頭先呢個去到中層嘅層雲啦，中層嘅成片嘅雲啦，層雲啦，就叫做 altostratus。altostratus 就即係高層嘅一片嘅雲，高層嘅層雲，中層嘅層雲就叫高層雲。我都話個名會好容易令到人混淆嘅。再高啲咧，去到真真正正最高層3層裏邊最高嗰層，就唔係叫做咩咯，叫做卷層雲。總之去到最高嗰層咧就叫卷，叫卷嘅。去到最高嗰層叫卷層雲。去到最高啊，全部都差唔多係冰嚟。你話全部都差唔多係冰，咪好透光咯？係啊，好透光啊。所以咧，最高嗰層如果有雲咧，你其實唔係好睇到嘅，大部分好透明，好透明。但係你點知有雲啊？你硬係個感覺，你望咗天好似藍藍地，但係硬係好似有片嘢喺度遮一遮住，有少少蒙蒙地咁樣嘅，嗰啲咧就係卷層雲啦。卷層雲叫做 cirrostratus， 係啦，佢大致上喺最高層嗰度。咁你見到太陽咧，咁你見完太陽之後咧，你會發覺啊，點樣去 recognize 到你有呢層雲咧？最主要你見到太陽之後咧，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控啊？好容易有呢啲太陽嘅倒影啊！呢啲叫入雲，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呢幾層嘢咧，我哋用透光率去分。如果係一層過，嗱頭先棉花糖就一粒粒用大細去分啦，佢喺邊？喺低層、中層定高層？第二種技巧就係用透光率，佢成層過咧，我用透光率，完全唔透光嘅就係低層。叫做層雲啦。如果透光率一般嘅，見到個太陽控，就咁見到個太陽嗰個控嘅好少嘅，咁咧就喺中層嘅叫做高層雲。如果佢係完全你睇都睇佢唔到，但係硬係覺得有少少好蒙蒙地嘅，成個太陽都好睇到㗎啦，嗰隻叫做卷層雲 cirrostratus。好啦，舉個例子啦，今日大家可以試嘅，望出去啊！你覺得係咩雲啊？今日透唔透太陽啊？你覺得個太陽應該喺呢啲位置啦，咁啊嗱呢隻咧大致上都叫做層雲噶啦，呢隻叫層雲，係啦，最低層嗰隻層雲咁因為成片過啊嘛，都係。咁你話唔係喎，都見到有少少棉花糖啊。咁冇嘢係絕對純一隻嘅。個天唔識分噶嘛呢啲，係啦。咁可能會有幾隻複合咗，有幾種唔同嘅雲屬複合咗都有嘅。好啦，咁咧就卷層雲啦。好啦，仲有一隻都常見嘅，你會覺得個天好靚嘅，係咩咧？呢隻卷雲。頭先講咗3隻啦，透光率呢隻叫卷雲，一絲一絲咁樣走出嚟，呢隻卷層雲。咁話一絲一絲嘅，
係啊，就係一絲一絲嘅。有原因點解有一條條㗎？通常喺打風之前吹過嚟嘅，係啊，通常打風之前吹過嚟，所以一條條咧好大風先會做到一條條絲嘅，係啊。咁捲層雲係講到捲呢個字咧，就一定係最高㗎啦。佢係咁多隻雲裏邊最高嘅。點解吹到咁高啊？通常係暴風雨嘅前夕，有颱風先至會將啲雲吹到咁高，係啦，叫做 cirrus 捲雲，一條條咁樣。咁有時會你又見到有一粒粒，有一條條，係啊，即係會有兩種雲同時出現都會有，係啊，即係會見到捲層雲同捲積雲啦，同埋呢個捲雲啦一齊出現嘅有時，係啦。好，而最尾一隻啦，第10隻啦，叫做雨層雲。雨層雲咧就係一片過，但係硬係覺得你就嚟要落雨。前幾日都係㗎，你望到個天陰陰暗暗，跟住黑下咁樣樣，成片好陰暗咁樣嘅，係啦。咁佢其實佢佔咗低同中層嘅兩層嘅，係啦，叫做 nimbostratus 雨層雲。喺咁多隻雲裏邊，十屬雲裏邊係有2隻會落雨嘅啫。第一隻就係呢隻雨層雲，第二隻就係頭先所講嘅積雲，積雨雲，係啦，積雨雲，積雨雲仲會行雷閃電嘅添。雨層雲咧通常就唔會行雷閃電嘅，都會落雨，但係落啲毛雨咁咯。雨層雲就落毛雨嘅，積雨雲咧就落大雨，仲要行雷閃電，仲要好大風嗰隻。雨層雲就冇咁犀利嘅，但係就會落毛雨咯。好啦，嗱，呢10種雲學咗，咁點咧？我話俾你聽，佢哋嗰啲比賽裏邊咧，應該要你哋分類啊，將啲雲，即係譬如俾個圖你會話俾人哋聽呢隻係雲係咩雲種啊，邊一屬啊，咁你要估得到咯，係啦，又或者叫你估翻佢嘅高度啊。佢究竟係中層雲啊，定高層雲啊，定話低層雲啊？喺邊一層出現啊？大概幾多 km 啊？呢啲就係佢要你估嘅嘢啦。好啦，嗱，頭先咧就係講雲種，雲種咧就好同佢哋嗰個即係點解會做到呢啲雲嘅原因有關。但係另一樣嘢另一個 quantity 咧就叫雲量，即係作為一個天文台嘅每一日嘅報告嘅人啦，或者寫記錄嘅人咧，佢第一佢要寫雲種啦，即係有天空出現啲咩雲嘅類型啦。第二就係講雲量啦。咩叫雲量啊？即是話多唔多雲咯？咩叫多雲？咩叫少雲啊？嗱，完全冇雲叫逼空，就0%，佢就將即係攞8嚟做個基數咯。冇雲嘅就叫0啦。有啲雲咧就叫做1%，叫晴咯，係啦。咁啊2%咧，咁就部分時間有陽光咯。咁所以第時你聽到呢句説話，部分時間有陽光咧，即是簡單嚟講，即係2%啦。即係一個咩景象咧？就係呢一個景象啦。即係都有少少雲，咁都叫2%，係啊咁樣樣。咁疏雲啦，就即係無啦啦會一嚿雲底啦，多雲啦，跟住有列雲啊、密雲啊，6%、7%、8%咁樣樣。8%即係咩咧？即係其實今日就係啦。你見到個天就係咁樣噶嘛，今日係啦。咁大致上係咁啦，呢個雲量啦。每一個天文台啲預報員咧，每一個鐘都要上天文台嘅天台去寫一個記錄，就係包括呢啲記錄噶啦。佢要望住個天跟住嚟寫呢個記錄嘅，每一日每一個鐘都要，24小時，夜晚都要，夜晚都要。夜晚點睇啊？打燈睇嘅，夜晚佢哋係天文台嘅天台。OK， 好啦，咁咧第3樣嘢，預報員會做啲咩咧？就會寫低一樣叫能見度。咁咩叫能見度啊？咁樣即係睇到幾遠咯。嗱，前幾年咧就同你哋啲師姐咧就做參加過一個比賽，而嗰個比賽咧就每一日我要佢哋喺4A 個班房嗰度咧出邊咧就影一張相，咁影足咗1個月，每一日都有影嘅，係啦。
咁我喺嗰個月裏邊咧，我都嗱攞咗幾日嘅相俾你睇。嗱，你見到一定係4A個班房啦，咁望出去啱好獅子山嗰邊噶嘛，係咪？呢一個萬里無雲啦，睇到好遠。我攞呢個嚟做 reference。呢度開始蒙蒙地啦，係咪？呢度啊乜嘢都睇唔到啦，係咪啊？好唔 OK？但係睇翻同一個位啫。嗰個係咩嚟咧？嗰個咧大老山嗰個天文台嗰嚿嘢嚟嘅，係啦。咁我點知能見度幾遠啊？能見度通常話幾多米噶嘛，幾多 km 噶嘛？咁點知啊？原來要有地圖嘅。嗱，睇一睇呢個位，見唔見到呢一張地圖啊？呢一張唔係造型照嚟嘅，左邊呢張係真係地圖嚟嘅。我哋上香港政府度買翻嚟嘅呢張地圖，係啦。買完翻嚟做咩事咧？原來呢個圓心嘅地方就係我哋嘅學校。咁咧，每一條線咧，我就畫用圓規畫咗一個圓圈嘅。每一條線係約莫係我唔知1cm定2cm啦。每一條線之間，但係實際上咧就係500米嘅距離學校。咁即係第一個圈係500米，第二個圈係1000米，第三個圈係1500米，第四個圈就2000米，跟住就2500、3000米，得唔得？知啦嘛？好，我頭先話呢一個位係我哋 focus 個位，係咪？係嘛？咁啊，睇得到佢，即係能見度係高過3000米，係嘛？睇得到佢咪即係能見度高，可以睇得遠過3000米咯。係可以睇到遠過3000米嘅嘢。咁去到最尾嗰張咧，你會發覺喺邊度咧？你最尾嗰張你發覺我睇到呢大概呢個位嘅咋，係咪？係咪？大概睇到呢個位就蒙晒啦嘛，開始。咁呢個位喺邊度咧？原來大致上係呢個嘅獅子山嘅山腰。獅子山嘅山腰，獅子山高幾多咧？我好似查過係490幾米，即係約莫係500米高啦。個山腰咧，我記得睇下先，好似係大概喺呢個位置嘅。我唔記得呢個位置定呢個位置。係啦，呢個就係獅子山嘅山腰。咁你咪數翻條線咯，500米、1000米、1500米、2000米。即是話，如果我睇到獅子山嘅山腰咧，就大概能見度係2000米度。係啦。咁如果我連前邊又一村嘅呢棟樓都睇唔到啦，我假設，咁你咪睇翻呢棟樓喺我哋地圖嘅邊個位，我當呢個位啦。咁能見度可能跌到得1000米啦，咁樣咯。咁預報員就其實要攞住張地圖，望翻邊個建築物，嗰啲霧去到邊個位，跟住就喺地圖點翻個位出嚟，跟住就度翻個距離，跟住就話俾人哋聽今日嘅能見度係去到幾多米。係啦，每一日都要做呢個動作，每一個鐘啊，唔係每一日，每個鐘都要做呢個動作。呢個就係點樣去度能見度啦。所以度能見度之前，其實就前期要攞定啲 Google Map 出嚟做準備嘅。係啊，畫好晒啲嘢嘅，知道邊幾個建築物係我哋 reference 嘅建築物。好啦，咁啊第三個就會度雲底嘅高度。咁啊雲底高度咁點度啊？雲幾遠就即係能見度幾遠我知啦，我有 map 啦，但係雲底高度唔知喎。咁咧就要睇咩咧？就睇呢度啦。雲底你知道呢個高度啦，係咪啊？大約係呢個高度啦。好啦，咁啊呢個高度你會覺得可能同呢座建築物差唔多啦。咁預報員咧又會做咩事咧？天文台嘅預報員咧就每一日都會做以下嘅嘢㗎。佢會做嘅嘢咧就係啲雲個底部去到邊度。如果見到建築物就最好，咁就容易報。因為點解咧？香港嘅建築物每一層樓大概係個高度係3至5米度。OK， 我當你4米啦，我當你平均4米啦。咁你咪數翻幾多層樓咯？譬如 City 呢層樓，原來佢係20層樓嘅，或者30層樓嘅，我當30層樓先啦。咁你咪當呢個30層樓乘翻4米，咁咪即是話佢嘅高度係120米咯。我就係咁樣去估個雲佢有離地面有幾高啦，用呢個方法。咁你跟住就會話，咦？咁如果佢嘅高度係高過晒我哋任何一座樓咧，就會用山。
咁如果佢再高過我哋香港嘅山咧，都仲有辦法嘅。天文台嘅人咧，喺天文台嘅屋頂咧，就會有一盞好巨型嘅燈，就會射啲燈上去個雲，夜晚啊，射啲燈上去個雲底，就睇下個倒影嘅大細嚟決定佢究竟幾遠幾近，係啦，去度雲底嘅高度，係啦。咁呢個都係佢哋每個鐘頭要做嘅嘢啦，咁樣樣，係啦，差唔多啦。咁呢樣嘢咧就係我哋會成日會做嘅嘢啦。嗱，呢一節就喺呢度差唔多。